好，咁幾日冇見啦，可能啲 fans 話我去咗邊。咁其實咧，最主要咧就係準備幾樣嘢啦。第一咧，因為要翻去國內啊，東莞啊、深圳啊，咁咧就介紹香港嗰個近期嗰個樓市嘅走向咧，同埋情況咧，話俾大陸老闆聽。咁嗰啲嘢真係大老闆啦。咁佢哋問咗我相當多嘅問題啦，其中第一就係嗰個利率問題，咁啊相當好啊翻得去，因為而家咧如果你係做 H 按嘅咧，咁啊低過1.幾啊，太低啦。咁而大陸咧仲係做緊呢個3.4啊、3.3啊咁樣，咁變咗嗰個利率咧相差好遠。咁而大陸收租嘅租金咧，好多老闆都咁講啦，買幾間樓擺喺度。有啲喺南山添，咁碧桂園嗰啲唔好講啦，碧桂園有個老闆話佢買咗2間，咁佢話而家3-4千蚊尺都冇人要啦，咁樣跌埋心水啦，又唔租，鎖住佢算啦。咁呢個都係其中嘅心態。咁但係老闆揾到錢噶嘛，咁其中我識有2個老細咧，佢哋就搞呢個張學友演唱會嘅，搞黃品源演唱會嘅。咁最早期咧，幾年前我同佢哋一齊搞過有啲活動，咁湯寶如啊、齊秦啊，咁喺東莞開嗰啲演唱會咧，都搞得有聲有色嘅。因為逢親喺嗰啲大嘅體育館咧，開嗰啲演唱會咧，人哋講緊5-6萬人噶嘛，即係都係你香港而家你講嗰個菠蘿包啊，我哋叫做即係體育園啦，都係5-6萬人啫嘛，一啖笑。咁但係咧，支撐到香港經濟嘅原因係點解咧？其實港人咧，你叫我花幾千蚊去買呢啲咁嘅演唱會飛咧，實在而家呢個經濟環境咧，好多都唔捨得出噶啦。咁但係我小弟琴日同佢傾開咧，我話天文數字，例如劉德華開嘅演唱會咧，咁最貴嗰啲飛幾錢咧？係去到4萬蚊張嘅。咁有啲老細咧，1晚買3張嘅，即係12萬一架車咁嘅價錢。咁佢哋都係捨得去睇嘅。張學友啦，張學友咧，你問我，喂，你想買張飛嘅話，你話你識得老細，我識，但係人哋都要成本噶嘛。咁成本幾多錢咧？最平4000幾啦，大部分都8000幾，即係4000幾咧就唔係好位啦。你成5萬人嘅，咁你坐唔到靚位啦。8000幾咧叫好啲。咁所以呢個又係造成嗰個差異國內嘅同胞咧對於演唱會啊、睇戲啊、娛樂嗰啲咧，相當捨得花錢嘅。咁就算今次你話謝霆鋒演唱會，喂，佢哋飛來香港，又飛機票，又住酒店，有啲就算你話即晚來回，其實即日來回人數唔係佔大多數啊。咁又係少部分係即日來回，亦都有部分係落嚟留港消費，即係玩多啲，使啲錢啊，住下酒店啊。其實喺酒店率嗰個訂座率咧，謝霆鋒演唱會嗰幾日咧係差唔多爆晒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就個國內嘅消費市場嘅消費力好強嘅。咁講翻啦，唔好扯得咁遠啦。咁過咗2日咧，雖然過咗2-3日。咁咧，我都要咧就係同啲 fans 咧就端午節安康，最緊要就大家身體健康，如意吉祥啊！好，咁繼續翻去講近期嘅樓市焦點啊！講近期樓市焦點咧，唔能夠唔提喎，提咩啊？梗係講啟德啦，啟德起紅紅咁樣一窩蜂湧出嚟，最主要咧。就係由嗰個 Henry 開始嘅，引起呢個價格戰啊 ！Henry 真係減咗價啦，減咗17%。咁連續賣咗幾日咧，咁早嗰幾日咧係有得喺現場睇嗰個單位嘅。咁但係去到我唔記得係琴日定前日，因為我翻一趟就得啦。咁就已經冇得係睇現場嘅單位，就直接上去示範單位度入票。咁跟住就交易噶啦，咁所以就Henry 嘅嗰個造成嗰個效應咧，都幾好嘅，都幾。